喂，我哋喺Sig Sauer真槍嘅 counter 嗰度，咁啊有段短片啦，就我講咗呢支 P210先啦。咁啊210係10大最靚嘅9mm 手槍，咁終於咧摸得多 Malusan 咧，今日終於可以摸到支真鐵啦。可以 close up 睇下 barrel 同埋 slide 嗰啲質感啦。因為我發覺我呢幾日影展覽咧都影得太闊啊，冇乜影啲 close up 啊。冇 hop up 膠嘅呢支，係啦，得條 barrel 即係 inner barrel 都冇嘅，好靚啊呢支槍。咁呢支我諗都好多位咧現代化咗㗎啦，因為舊嗰支咧係60年代定50年代嘅產物，冇佢咧就冇之後所有 P26啊 P320嘅，基本上呢個係當年咧 Sig Sauer唔係Sig Sauer點Sig啊？Sig嘅旗艦嘅手槍啊，因為Sig同 Sauer 係兩間公司嚟嘅，我唔記得咗210係 Sauer 定Sig啦。總之咧 before Sig Sauer 合併啦，係咯，睇埋個準星，我攤喺呢個台面影下 Beaver Tail， 係咪唔係幾得喎？白色得滯喎，喺呢度咁樣影下，白色 background 影得唔夠 contrast， 好靚啊支槍。好，跟住咧 move on 睇下邊支啦，講226先啦，我話呢支226 X5 比賽槍啦 ，Super Match 呢支叫打9mm 嘅20飛彈夾，咁又冇彈夾嘅呢堆 display 槍，影下 barrel 啦，咁已經裝咗支紅點鏡落去㗎啦。睇下條 barrel， 試下 trigger 先。非常之輕，我諗試多次先。trigger 都好靚，有得調校嘅，應該個行程。我諗磅零未到2磅。係啦，冇 hammer drop 嘅，淨係得呢個類似191嘅 safety， 因為佢打比賽嘛，咁就上 safety， 冇 safety， 有啲硬，搭落嚟就好輕易啦。呢個有個 paddle， 睇下側邊嗰支啦，側邊咧又係 X5， 呢個叫 X5 Classic， 嗰支就 Super Match， 咁相約嘅兩支嗰個長度一樣嘅 slide 係。有少少 accessory， trigger 都唔同。試下個磅數先，一樣好輕，又係磅零2磅應該2磅啦，冇磅零咁輕，輕得滯。我都好少扣到磅零嘅，所以印象中係等於Marui啲 trigger 咁輕可以話。玩具槍咁輕，其實可唔可以偷雞拆槍咧？不過算啦，拍到尾段先偷雞啦，費事俾人話啦。拍埋先。好，呢支黑色嘅，唔係呢支唔係 X5 啦，都係叫 X5 Legend， 即係好似法國外籍兵團嗰個 Legion 係啦 ，sorry， 讀 Legion 先啱。呢個 background 清楚啲，可能睇啲紋。通常有個箭嘴喺頂，我記得，但係呢支個頂就冇咗箭嘴，可能因為好似 MOS 嘅款啦。如果以前 Legion 咧個西冇咁前嘅個塊 plate， 咁就有個3角形喺度。咁而家呢個 logo 就喺度。呢個 trigger 都係正嘢嚟嘅，又係一樣，同頭先個磅數一樣。仲有呢個。有兩個類似 compensator 窿嘅設計喺前邊。我甩油係咪都換啊？俾人玩到甩晒色啦！呢 display 嘢係啦，不過都唔會生鏽喎。係咯，鋼 slide 鋁 frame。好，下支呢支唔講咗啦。呢支2202 lit .45口徑單列嘅。睇下單列，好 slim 嘅個 grip，
係好好揸呢個 grip。咁已經加咗個紅點鏡啦。呢個回膛彈弓係最重嘅，喺啱啱試呢幾支嘅片段當中，因為始終得1.45 ，trigger 唔重嘅，條鋼線頂住咗添，照扣啦，出唔翻嚟條鐵線，係啊，重好多。我哋停一停，行去嗰邊先。講漏咗 hammer drop 嗱，而家確咗 hammer 啦 ，hammer drop 咧都係半取狀態，再扣晒咧，都係呢個狀態，所以咧。我成日話 Marui 嗰類氣槍咧冇做得咁好，就係個錘停嘅狀態都係喺好入嘅，但係其實真槍咧就係呢個位嘅啫。Hammer drop 同 hammer drop 都係，所以馬記咧係做咗 hammer drop 咧時候喺呢個位，如果扣晒雞咧就入咗去嘅個錘。呢支 P20，希望冇講錯啦。如果226入咗去咧，咁啊頭先我嘅理論就推翻咗啦。我哋行去嗰邊睇下呢支 P226 Elite。咁咧應該都係 E2 型嘅啦。咁咧因為個 grip 呢個副個位咧，入啲好揸啲。咁有個大嘅飛鉤，舊嘅26呢度我肉眼見唔到有啦，所以呢支咧係最近我心目中軍隊或者 SAS 用嗰支226。呢支2呢個 trigger 都好輕嘅。咁啦，試咗 hammer drop 啦，都係去到呢個位嘅啫。扣雞都係呢個位，係啦。我擺喺度影下個 slide 嘅finishing 質感啦，好靚。係啦，我哋啲氣槍、鋼槍啲 finishing 都唔會好輸蝕，都好似鋼管係特別靚身啲嘅。咁啊，個下身咧就係鋁嘅，所以永遠個 slide 同個鋁下身個色水唔同啲嘅，少少偏灰嘅個鋼 slide 應該係咁嘅。個 trigger 就係又唔係我哋加達買開肥嘅舊旗型同埋瘦嘅，呢個另外一種弧度嘅 trigger 嚟嘅。好，咁睇下其他啦。呢支叫 Romeo X， 應該係 Everyday Carry， 係啊，365啊 ，P365 EDC 嚟嘅呢啲。好薄嘅支槍，但係應該都係雙列，睇下幾多飛先打到，冇寫添。講下價錢啦，呢個889歐羅，呢支1949歐羅，呢支 P365 XL Spectre， 哇呢支貴2019歐羅，連埋鏡㗎啦，呢個價錢。唔係喎，唔連鏡喎，支鏡649歐羅，係啦，有 com 嘅，所以呢支全名叫 P365 XL Spectre Com。I will show you a picture. Is it custom made? 試下 trigger 先，好輕到。Original 6-hour design. Okay. 呢支 Romeo RS 呢支平啦，329歐羅，365。But this design is sorry that I have too much picture on it. No, it's all right. 365 Rose Set 呢啲 Rose 玫瑰金嘅掣啊，呢支哇呢支咁貴嘅，1509歐羅。哦，佢仲做咗 stippling 啊，係玫瑰 stippling 喺個柄嗰度。呢邊都係。第一次見 stippling，stip 到有圖畫。好，有 hand trigger。好，呢段好 P320 X Carry， 好輕身。哇，好平喎，189歐羅。cheap 嘢嚟㗎。屌，4.5mm 嚟嘅啫，唔係咁平啊。好，我哋睇其他，停咗佢先。好得意，揾到喺 Sig Sauer 嗰度咧揾到 Mauser。即係二次大戰個 Mauser 廠嘅.22口徑嘅啫，1911，咁啊好平嘅啫，699歐羅。咦？我鏈住個 grip safety，唔知點解喎 ，safety 拍咗落嚟咯。
哇，咁硬嘅，唔通個位壞咗？有啲呢啲 mouse 又係點意義，好唔好玩冇 feel 嘅。唔知係咪入咗隻夾先 release 到 hammer？ 呢個位係喐唔到喎，唔知點玩。我哋睇其他。好，呢個 P220 Legend， 咁啊隻色咧有少少偏綠嘅，咁啊8飛點45彈夾，個 slide 有呢個 marking。咁啊槍嘴啦，.45特別大嘅個窿，即係個牆壁細咗個管嘅。如果9mm 咧，我諗差唔多外徑咁啊，個窿咧就細啲啦，9mm。咁啊呢個掣短啲嘅呢個位，見唔見到啊 ？Hammer drop， 好試第二支。AXG 即係 P320有女下身嘅系列，咁就叫 AXG， 有 Legion， 又係有 com 嘅，20 round 嘅9mm， 呢個 Magwell trigger 有鏤空嘅設計，咁咧確下啦，非常之輕 ，trigger 都好輕，應該2磅。呢支 X5 SXG 頂部咧鏤空咗設計，睇到條 barrel， 回膛彈弓好輕。Stainless steel 嘅滑架，女下身，咁啊 grip 片設計。咁我諗好多氣槍玩家都換咗女下身㗎啦，有啲非常之薄嘅 trigger， 勁薄，後邊再偷薄多啲個背脊，凹咗落去嘅，好特別。好，呢支 AXG 沙色叫 Combat， 呢個下身色咧就有啲似MCX， 係啦 MCX 嗰種沙色啦。係咯，因為女㗎嘛，咁佢似係應該陽極啩，我冇問人啊，有咩就改正啦。大家揾到資料，究竟呢隻係咪陽極色定係咩 DLC 咧？好，戰術嘅 flathead barrel， 扭個 flat 出嚟睇下先。突咗咁多出嚟嘅，呢個 trigger 都好輕喎，等於比賽 trigger喎。雖然佢叫 combat， 係啦，咁啊可以放支鏡喺上邊啦。grip 片係啡色。好，睇呢支 Romeo X Combat 1911。唔係喎，佢黐錯牌啊！sorry， 講錯，我傻嘅。呢個係 Romeo X， 係啦，呢支係191 X Full， 係啦，.45 8飛彈夾。咁咧條 slide 同個 barrel 咧係一個色澤啦，係啦 barrel 就似 blue 嗰啲顏色啦，咁 slide 就一直都係嗰啲 P26 嗰種 finish， 好聽嘅啫個聲。Safety。睇埋 grip safety， 拍咗 safety 先。個錘有呢個設計，凹咗落去嘅中間。咁啊，睇埋 Magwell 啦。好，呢段片去到呢度，咁啊，我哋睇rifle 啦。